冷氣機漏水，通常啲塵咧就塞住喺呢個去水盤。依家拆呢條去水喉俾你睇啊！爆嘢啦！咁咧，你又揾一個吸到水嘅吸塵機，佢最好就吸到水嘅啦，就駁落條喉度。駁落條去水喉嗰度。咁咧就將嗰啲塵咧就吸咗落去咯。一般都係有啲塵喺度咧，塞住嗰條去水喉。通常咧，你最好咧就揾一個吸到水嘅吸塵機去吸嗰條去水喉咯。如果冇嘅咧，你就用普通吸塵機咧，就要開一下就停一下，開一下停一下。如果唔係就好易整壞個吸塵機㗎啦。記住。